你哋好，歡迎大家去收睇做 N 的療愈星球頻道啊！多謝你哋嘅支持、訂閱、收看啊！大家有冇睇到《中年好聲音4》啊？嗱，有一個嘅片段啊，值得係好多人去討論啊，就係馬浩兒同阿周志康合唱嘅《出錯等等》嗰 part 啦。咁睇到個表演咧，其實我都聽咗佢哋兩個唱歌啦嚇。嗱，一個咧有老婆，一個咧有老公，喺台上面咧就真係豁出去啦嚇，攬腰面貼面。係咪共用一支咪啊？嚇，都係基本啦。嗱，最勁嗰個咧就係借位去嘴啊！咁你諗下啦，如果台下面咧見到啦，另一半見到啦，坐喺度睇住咧，會係點咧？成件事啊嚇，亦都咧見到啲好仔細嘅位啦。嗱，去揀嗰首出錯等等咧係慢咗㗎。咁原唱鄭秀文唱嗰首咧好鬼快㗎嘛，個版本嚇拖慢咗。咁如果個節奏咧快啲，成件事咧就更加有動感嚇，咁啊仲更加好睇。咁啊，亦都啦留意到啦，佢哋兩個咪貼得好埋喺度唱嘅。咁啊，其實咧係冇望對方嘅。我望到阿周志康咧，就好似望住女方嗰個嘴。咁而女方咧，阿馬浩兒咧，就係望住阿周志康嗰個嘅嘴嚇。咁就冇望到個樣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望到個樣嘅時候就好尷尬啦。就可能係講明咗，喂，全程咧你都唔好望住，唔好有眼神接觸嚇。如果真係望到一方嘅話咧，咁大家都忍唔住會笑啊。咁可能覺得尷尬，索性咧就匿埋眼，唔好望對方，投入自己嘅世界去唱歌嚇。咁呢樣嘢咧，其實咧睇到啦一個嘅兩位啦，即係當事人另一半嘅反應啦，就唔知點樣啦嚇，咁都其實幾好笑啊，因為望到阿馬浩兒個老公啊嚇，咁周志康自己都講啦，前一日啊爭啲俾老婆啊扭耳仔啊，而馬浩兒嘅老公咧，我諗佢心裏面可能咧就會有啲複雜。老婆喺台上面咧，同另一個人啦，另一個男人去嘴啦嚇，咁啊又係一個專業嘅支持嘅。嗱，不過講真，都好佩服佢哋嘅勇氣，為咗要去做呢個表演，真係豁出去，唔理所有外人點睇啦嚇，呢一啲嘅精神咧，又值得一讚嘅。咁睇翻咧，其實個表演咧，個視覺啦嚇，一啲嘅震撼嗰個效果啦，唱得幾好嘅嚇。唱得幾好啊！呢個真係唔容易啊！咁我睇翻咧，原來周志康靚女嚟㗎，佢靚女嚟㗎。我睇到上網睇啊，周志康個路，佢係有啲似樂童啊，似啊有啲似薛凱琪，有啲似樂童，面尖尖，長頭髮。皮膚白白咁樣，一家人啦，同埋兩個女女啦，因為見到社交平台 IG 啦，好靚女嘅試正嘅，唔錯嘅，兩個都好襯嘅，同埋周志康都嚇，同埋兩個女女都好靚嘅，咁大家可以睇翻。原來咧嗱，我睇翻嗱，唔知係咪啊？佢係前嘅 ViuTV 嘅節目主持人盧子欣 Emily Lo 嚇，咁亦都係2014年結婚嘅。周志康咧，當時都係26歲啫，亦都係早婚嘅男藝人嚟㗎，亦都有兩個女女嚇，咁啊個顏值咧係非常之高，兩個都嚇，即係阿周志康都靚仔啦，同埋佢唱歌咧，周志康咧係好有磁性嘅。好有磁性嘅，亦都睇到啲相咧，好幸福啊，非常之幸福，係啦。咁啊而啦，嗱睇翻啦，其實咧網上面咧，當然啦，都有啲人咧討論啦，有啲人咧就覺得唱歌啦嚇，即係唱嗰 part 啦，有啲人啊讚嘅，有啲人啊冇讚嘅，有啲人咧嗱就話周志康把聲有磁性，喂好有吸引度。出場咧好精彩嚇，冇令觀眾失望。咁亦都咧就話咧呢首歌咧不倫不類啊嚇，咁亦都咧就有啲咧就話換咗個 partner 去啦。咁咧亦都咧有啲咧當然啦就會話係話個女㗎啦，馬浩兒啦嚇，一開聲就走音。咁呢個就我又好似冇留意喎嚇。咁咧有啲咧就話拍檔拖累咁樣啦。咁有啲咧其實都話唔錯㗎啦，有創意㗎啦，話咧好聽過原版喎，冇咁悶喎，即係慢得嚟可能好聽啲咯，因為你起碼都好似係煥然一新一個感覺。但係我覺得佢哋兩個咧已經係其實好投入㗎啦，呢一個嘅片段，即係嗰個親密嗰個畫面啊嚇，唔理咁多啦，係啦，其實都唱得好好㗎啦。嗱，女方咧個樣靚唔靚咧，見仁見智啊嚇，見仁見智。唔係喎，但係我自己喺度諗喎，如果周志康咧試下同阿谷薇去合唱呢首歌咧，個效果咧已經唔同喎，OK 喎，大家點睇咧？因為突然間咧，我望到佢哋兩個唱咧，再望到谷阿薇啊，加嗰個評判啦，阿谷阿薇咧，我見到佢望住，突然間我諗啊，咦，周志康如果同阿谷薇去唱呢首歌，咦會係點咧咁樣？因為兩個都阿谷薇都係靚女啦。
其實咧，阿馬浩兒咧，我覺得係乜嘢咧？佢係塊面係即係包包啦嚇，包包即係包包啦，都係咁噶啦。其實就冇話好冇得去減噶啦塊面，即係本身塊面其實可能係肥啲，咁就 OK 啦。即係呢啲就有佢嘅可愛咯，好可愛之處咯。冇話唔靚嘅，始終佢都係高，同埋塊面都圓圓地。不過如果瘦翻啲，就仲更加好嘅。佢都高高瘦瘦咁樣啊，睇落去。係，即係我都有聽佢首歌。咁咧嗱，今集咧就講到呢度。希望你哋如果睇完有啲咩意見，就可以去留言分享下你哋嗰個嘅專業分析，係啦。咁或者你覺得呢首歌佢哋唱得好聽，呢首歌唱得唔好聽，不妨俾意見嚇討論下。多謝晒你哋收看，多謝晒，拜拜。